今次我哋就嚟到士嘉堡，位於 Kennedy and Minico 亞仔大排檔，試下佢哋嘅鑊氣小炒。喺窗口都見到佢哋黐咗啲菜式，真係好有大排檔 feel 喎。呢度仲貼咗啲特價套餐，一陣間入去慢慢睇下先。入到嚟嘅裝修係有啲懷舊80、90年代香港同埋廣州嘅風味，牆上邊都係印住四大天王嗰個年代嘅歌星。啲台都係經典嘅懷舊圓形摺台，啲凳都係用以前酒樓用嘅凳。呢啲碗碟都好有童年回憶。睇下佢哋嘅餐牌先，呢一度都應該係出名鑊氣小炒，睇下佢哋有啲咩招牌菜先。見到佢有個冰鎮咕嚕肉，咁特別，梗係要叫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避風塘煮法嘅海鮮，都可以叫呢個龍蝦海鮮大集會。呢個亞仔海鮮小炒王都應該唔錯。呢度嘅砂鍋煲都應該幾出名，我哋就叫咗個沙煲鮑魚走地雞。海鮮類我哋就試咗個 XO 醬炒聖子，應該係會有少少辣嘅。呢度就係其餘嘅鑊氣小炒，多數都係10零蚊或者20零蚊，價錢都係唔貴嘅。另外佢仲有啲燒臘，例如霸王雞同埋脆皮乳鴿。如果大家想食啲蒸嘅餸菜冇咁油膩，佢哋都有幾種選擇嘅。跟住大排檔梗係唔少得粥粉麵飯，一定要有啲飯落肚呢，就可以嗌返個炒飯啦。蔬菜類呢，我哋就叫咗呢個婆婆絲瓜浸雞。呢一道菜其實係連埋個湯，所以係好抵嘅，有得食蔬菜，又有雞肉，仲要連埋雞湯，都係19個8毫8啫。呢一度嘅茶都好特別，係羅漢果茶，飲落覺得有啲甜甜地，幾好飲。第二度冇嘅。呢個就係頭先提過嘅婆婆絲瓜浸雞。呢個其實係一個好香濃雞味嘅雞湯，材料就有絲瓜、雞肉同埋杞子。佢嘅雞肉雖然係煲過湯，但係都好滑，好似走地雞咁嘅。佢係用一個好似屋企用嘅湯煲咁樣上，啲湯熱辣辣，食嘢之前飲碗湯暖下胃，真係好舒服。見到個湯雖然係有少少雞油喺面，但係其實飲落係好清甜，一路飲仲可以食埋啲雞肉同埋絲瓜，感覺都係好健康嘅。呢度嘅招牌菜冰鎮咕嚕肉都係必嗌嘅。呢個係熱辣辣啱啱炸起，酸甜外脆內軟嘅咕嚕肉，佢鋪咗啲冰喺面，就係利用呢個溫差嚟鎖住個脆皮。無論個咕嚕肉係擺耐咗，個皮都仍然係咁脆嘅。佢每一件嘅咕嚕肉酸甜汁都係好均勻，大細都係適中。呢個整法真係同出邊食嘅好唔同，擺耐咗都仍然係咁好食。呢個就係沙煲鮑魚啫走地雞。呢個係沙煲上熱辣辣香噴噴，睇下有啲咩料先。佢係有鮑魚、走地雞、冬菇、臘腸同埋一啲蔥同芫茜。佢嘅走地雞係非常之滑，同埋好香嘅雞味。鮑魚就有1隻、2隻、3隻、4隻，應該係起碼有5隻嘅。依味送要嚟送飯就一流，又有鮑魚又有走地雞，都係20幾蚊，都幾抵食。呢個就係 XO 醬炒聖子，呢一碟聖子就炒得非常之有鑊氣，真係大排檔嘅感覺。呢一隻聖子嘅肉質非常鮮甜爽口，佢嘅肉都算大件，同埋炒完都係黐殼嘅，唔會甩晒啲肉出嚟。睇到佢啲肉同個殼都係一樣大，所以食落真係啖啖肉。呢個 XO 醬再配埋啲蒜蓉青椒，真係非常之惹味。同埋佢嘅份量好多，我哋食極都有。埋單如果俾現金嘅話，係會有95折。呢一日係平日 weekday 嚟嘅啫，但係晚飯時段都已經坐滿人，所以建議早啲嚟就唔使等位。
佢仲有好多海鮮嘅套餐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